好，趁好太陽啊，清咗啲雜草，咁啊唔好意思啦，雜草們，清咗啲雜草啊垃圾，咁啊喺度種下嘢啊，落種子，清咗啲雜草、廢物啊，清緊啲呢一堆雜草清咗出嚟。咁啊留翻啲空間，咁啊落種啊！真係唔識種，完全唔識種嘢。啊，向日葵喺呢度，向日葵，同埋呢個咩啊？百日草喎。咁啊試下啦，落種。加油！唉，雜草有乜可能清得晒嘅？盡量清緊啲，希望可以令啲植物能夠可以茁壯成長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對住個太陽啊，對住個太陽，對住個太陽，咁仲唔係種向日葵？清緊雜草之後就落向日葵嘅種子啦。1粒2粒啊！差唔多啦，今晚落雨啦係嘛？係咁。好，我成朝就喺度清雜草，將啲冇用嘅廢物清咗佢，跟住落翻種子，施咗肥，淋咗水，希望種到啲花出嚟啦。其他嘅就要靠佢自己粒種子同埋上天嘅眷顧。